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泰式米紙蝦滑，主要個材料有我哋先咧校咗個泰式汁料先，裡面咧係有1湯匙嘅蠔油，1/2茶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糖同埋適量嘅水。我哋就將所有嘅香料咧切碎咗之後擺落去個碗度，將佢撈勻，跟住加入魚露作最後調味。跟住我哋就包嗰啲咧嘅蝦餃粒啦。我哋咧用米紙濕咗水，將佢變軟之後，我哋就拎上嚟，跟住放入2粒嘅墨魚膠。我今次用呢個咧係墨魚蝦膠，咁其實咧你中意用咩都得嘅，蝦膠又得，墨魚膠又得，但我今次就試咗新嘢，用墨魚蝦膠。咁每放1張嘅米紙包緊嘅時候，我哋就放定下一張浸喺水裡面，咁就會好快噶啦。我哋加入適量餡料之後，就將佢咧捲起，然後跟住中間咧再扭2圈，好似包住1粒糖咁樣。如是者將所有咧都係咁樣包法，跟住中間我哋就用鉸剪剪開佢。咁就包好咗2粒蝦餃噶啦。我哋將佢包好晒之後，就將佢放入滾水裡面，跟住咧煮到佢熟，咁就可以啦。記得唔好煮得太耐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啲皮就會甩晒噶啦。我哋見到佢已經轉咗顏色，浮面漲身，咁就可以拎上嚟，放喺冰水裡面，再將佢咧冷凍一下，等佢嗰啲嘅蝦膠咧會爽滑啲。浸2分鐘，我哋就可以撈翻去隔水拎翻上嚟。跟住就淋翻我哋剛才已經雪定喺雪櫃嘅泰式汁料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呢一個咧又健康又適合夏天咁樣食嘅蝦餃，希望你哋都中意啊！最重要梗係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試下整，同埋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